好啦，各位觀眾，大家下午好啊！嗱，今日咧喺邊呢？嗱，嚟到咗一個咧我都唔係好熟嘅地方啊，叫做沙涌啊！嗱，我身後嘅呢一個係沙涌地鐵站，芳村啊，而家喺11號線同廣佛線嘅兩條線啦，咁啊交匯喺呢一個地鐵站度嘅。好啦，今日咧其實又係寵粉啊！因為咧我哋有觀眾話咧，可唔可以去幫佢睇下佢之前生活嘅地方喺沙涌啊？咁我咧就今日啦專程跑過嚟呢邊睇一睇，因為咧呢邊其實咧變化好大啊！都唔一定可以揾得到，但係盡我所能咁啊同步地睇一睇呢個周邊啲情況，因為呢度咧其實後邊嚟講嚇就會大搞特搞嚇，會發展得非常之好嘅。呢度咧我可以咁講啦，未來接近落嚟可能5到10年咧，都算係我哋荔灣區廣州荔灣區嘅發展嘅重點，就係呢一個白鵝潭嘅商圈板塊啊！咁啊，事不宜遲，帶大家睇一睇周邊先嚇。嗱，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出發啦。面前呢個地鐵站啊，咁啊呢邊有啲舊樓，不過啲舊樓咧，我見其實好多人都冇人住嘅喎嚇。唔知係咪咧？可能又要面臨住呢一個清拆啦嚇。呢度咧叫做沙涌墟哦。不過咧而家未開檔啊，未有咁早開檔。嗱，點解話呢邊咧會發展得好快咧？嗱，大家睇睇就知啦。嗱，首先咧前面呢度起緊樓呢個位置咧係咩地方咧？嗰度咧係聚龍灣啊，太古里啊嚇。咁呢一片區域成片咧，我哋面前呢度啊，即係對面馬路嗰片成片咧，後邊應該都會起晒啲好靚嘅樓，同埋會有非常之多嘅叫做配套周邊咧，都會喺呢邊崛起㗎啦。嗱，與此同時咧，我哋睇翻個地圖嚇。往前行咧，其實係往住叫做呢一條啊，叫做咩名咧？呢條路係叫做遠花路啊嚇，應該係叫浣花路啊，唔係遠花，浣花路啊。呢一條浣花路咧，兩邊咧都起咗非常之多嘅樓啊。呢度咧係地鐵嘅 A 出口站。咁其實咧，我哋觀眾俾我嘅指引咧，就話要揾嗰個沙涌村嘅牌坊啊。我只能夠講盡力啊，唔一定有啊。因為咧，根據我哋呢邊嘅發展嘅情況嚟睇咧，村咧應該係會有非常大面積嘅呢一個徵地啊，而且咧，我估計已經係徵完㗎啦，所以咧，仲有冇咧？即係個牌坊喺唔喺度咧？唔知道㗎，真係叫做搏一搏嘅啫。就按住我哋觀眾俾我嘅嗰個地址啊，嗰棟樓嘅名啊，地址都唔係好確定啊，俾個樓嘅名我就行上去嘗試揾下睇下有冇啊。即係以前呢度咧，應該都係搞啲工業為主㗎。咁我見到其實有好多啲類似貨倉咁嘅咁樣嘅一啲建築啦。嗱，對面係有個藥廠喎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？藍色嗰度叫僑光製藥啊，都廣州都講得幾出名下㗎啦。嗱，咁僑光製藥前面呢啲樓啊，大家睇下好新淨啊，啱啱起好嘅嘢。呢度叫沙涌新村。
啊，嗱，對面就係僑光製藥有限公司。呢邊咧最出名係咩咧？學拱橋之外咧，仲有就係學拱橋底嘅真光中學啊。咁裏邊咧好似有遺跡喎，就係有真光書院啊，佢嘅舊址啊，即係啲歷史文物嚟嘅。所以咧細個咧就聽得多啦，即係叫真光中學啊。但係講真咧，自己咧就真係基本上冇嚟過呢邊。嗱，本花路係嘛 ？OK。對面咧個藥廠啊，個笪地應該咧而家改建咗成為呢一個叫咩？羽毛球館啊，藍色嗰度唔知大家睇唔睇到？嗱，再睇睇嗱，呢個叫日合中心，哇！呢啲樓靚到。嗱好啦，跟住咧呢邊咧就係嗰個牌坊啦嚇。不過呢個牌坊咧應該係新整嘅，重新修葺過。好啦，睇下係咪呢度先。呢度咧又係廣州啲舊式小區啊。年代上面嚟講，我估計應該係同東華東啊、東華西啊嗰邊啲差唔多嘅。嗱，從佢呢一種剝落嘅石米外牆睇得出嚟啊，應該係差唔多時間嘅。骨科傳承，哇，係好犀利。嗱，十有八九咧，應該咧係要準備蒸啦。點解咧？嗱，大家見到呢度咧咁多呢一啲城中村自建房咧，情況咧有啲相似啊，同我哋之前去呢個羅涌圍嘅時候睇到。我估㗎咋，呢個都係我無責任嘅呢一個叫做猜測㗎咋。估錯咗唔好話我嚇。呢個咧應該就係我哋觀眾所講嘅大斜坡啊。上咗嚟之後，要左轉啊嘛。
嗱，我估計咧應該講嘅就係呢棟樓啦。呢邊咧比較新喎，新啲喎，我又咁講。有啲似咩咧？有啲似我朋友佢喺體育西住啊，體育西嗰啲小區啊，都係差唔多咁樣嘅。唔知同我哋觀眾心目中咧係咪都差唔多咧？我哋喺周邊轉一轉啊！一睇就知道呢度係好舒適嘅居民住宅區啊！呢邊呢，睇睇先啊，77方賣230萬啦，求其睇嘅啫，咁又唔係好貴喎。嗱，學長里小區100萬啊，100方238萬，唔算好貴啊。呢度叫白鶴洞街山頂社區哦。呢度應該就係我哋觀眾想揾嘅嗰棟樓啊。周邊而家呢，形成咗一個生活小區嘅模樣啦。嗱，咁呢邊呢，有好多街坊街里喺度打下牌啊，捉下棋啊，係嘛？咁啊，差唔多時間翻屋企食飯㗎啦。樓下呢度呢，應該係個市場。呢度呢係市場啊。嗱，咁我哋繼續咧就往上行啦，因為你轉彎咧，佢就到呢一個叫做咩啊？行翻出去嗰個大斜坡嗰度啦。嗱，呢度出翻嚟大斜坡啦。嗱，我睇地圖咧，繼續往上行咧，唔知係咪可以遙遠咁樣睇一睇呢個真光書院舊址咧？因為我估計咧，而家學校肯定係會有圍欄攔住嘅。咁 anyway 啊，試下啦，行上去睇下咯。
哇，係幾好啊！呢個小區我覺得。哦，仲係保管站，犀利啦！以前係保管單車，而家應該係保管電雞。有隻貓貓瞓覺，唔阻住佢啦。呢種屋咧，真係好經典喎，好似我以前住嘅桂花崗嗰邊嘅屋咁。而且咧，市區咧應該冇晒呢一種配色㗎啦嚇。我講嘅係外牆嘅配色啊，呢種係紅色加粉紅色啊，非常之靚，喺市區揾唔到啦。其實都幾適合影相啊！呢度老小區。嗱，果然咧，先睇咗呢邊先，哇，係非常 old school 啊！嗱，繼續講下，果然咧，呢度係過唔到去啦。呢個係真光中學嘅唔知咩門啊，反正有個門喺度。嗱，咁隔離呢個咧就係真光書院嘅舊址，雖然唔開放，但係咧都可以睇到下。嗱，文物保護啊！睇下我哋可唔可以透過呢個窿睇睇？哦，裏邊係咁樣嘅。好啦，嗱，呢個咧啱先我哋透過嗰個門罅睇到咧，係真光中學嘅一個校舍啊，舊嘅校舍。呢邊咧就睇唔到啦。咁我哋啊慢慢行返出去啊！終於嚟到咗呢個大名鼎鼎嘅真光中學啦！
呢邊咧又有個口袋公園喎。呢度有個藝術工作室。其實從環境上講，我覺得咧唔輸蝕過東山口啊，即係我講好行嘅程度。不過可能咧少咁啲叫做歷史嘅沉澱啦，冇嗰啲小洋房啊。但係你話其實喺度行下街啊、掃下街、影下相啊、影下廣州舊小區咧，呢啲地方非常之唔錯。我覺得仲甚至乎係好過去東山口，因為東山口人太多啦。嗱，咁呢度一出嚟咧叫做學場路喎。咁我相信咧呢邊咧呢棟咁嘅樓盤啊，其實係為邊度服務咧？好明顯係為真光服務啦，係嘛？嗱，呢度咧應該就係真光中學嘅門口啦嚇，見到咁多靚單車喺度停住，同埋咧呢度應該係校舍啦。呢邊咧叫培真路，就係個靚樓盤嗰度啊。我哋行呢度上返去先。呢啲樓唔使講噶啦，一定咧係話，有學位啊，讀書方便啊，最大賣點啊！呢度有嘢睇喎，呢個叫咩？廣州白宮百節故居，有啲壁畫，學董路6號，好犀利喎！著名建築師查爾斯伯哲嘅故居，哇！仲接待過孫中山先生啊、蔣介石先生等等，犀利犀利！嗱，我收翻啱先個説話，話呢度冇嗰啲小別墅，有㗎，仲要都幾出名下㗎。呢個叫咩？基督教女青年會。YMCA 喎，廣州 YMCA 喎，哇，犀利啊！學董路1號巷啊，哇，咁樣嘅噃。呢個係協和神學院舊址，培真路2號啊。哇！犀利啊！咁樣嘅噃。咁如果係培真路2號嘅話，係咪可以去睇下呢？等我揾下先。我確定係有㗎，行過去睇下先。但係呢，唔知道會唔會俾而家嗰啲樓盤咧圍住咗啊，封閉咗，咁我哋又唔好去，冇辦法啦。唔理啊，照過去睇下先。
嗱，呢度就係樓盤啊，果然喺樓盤裏邊。我睇呢個樓盤咧住人都幾多嘅喎，基本上住滿人。哦，嗱就係黃色嗰棟啦。啊！呢個叫保利越秀天啟，哇！係幾乎住滿晒人。嗱，咁呢度啊入唔到去啦，暫未開放啊，禁止入來。冇錯啦，呢個就係啱先我哋喺外邊睇到嘅神學院啊，舊址。目前可睇嘅部分唔多啊。好啦，嗱，又一個口袋公園。呢邊環境係幾好嘅噃。而且咧，其實都有啲古蹟睇下，都幾好啊。咁我哋行翻落去條主路嗰度下，睇下出唔出到去先。好似出唔到去啊！咁出唔到去咧，我又要兜下路先得啦。嗱，我哋出翻去大路先嚇。嗱，好啦，出翻嚟大路呢邊嚇，係榕樹頭。咁啊，繼續過去睇下呢度仲有啲咩歷史建築先。頭先啊睇咗個神學院嘅舊址啊。仲有呢個咩啊？聽松苑啊，張維平與聽松苑。哦，呢個係喺培英中學內。哦，呢個唔知同呢度有咩關係啊？睇唔明白。隔離呢個咧，呢個係亞細亞龍脈倉學董新馬路1號。最早係英國亞細亞火油公司進駐廣州最早開辦嘅倉庫。哦，咁即係話同嗰啲咩日清倉啊、什麼倉啊一齊㗎，都係喺江邊嘅。我媽咪嘅，呢係我媽咪嘅。犀利！日清倉咧就喺聚龍灣嗰邊㗎。呢個啊唔使講啦，呢個係真光書院。好聲啊！係1872年廣州第一所女校真光書院。廣東嘅第一批女醫生、女護士、女教師就係呢度出嚟嘅。哇，咁犀利嘅！咁啊，呢個咧其實係喺我諗下先啊，睇睇先。呢度講嘅係1912年嘅時候喺改咗名，跟住1917年咧喺呢度建嘅校舍。咁1872年咧，真光喺邊度咧？其實喺長堤啊。哦，明白啦，係咁樣嘅一個回事。即係呢度原先係宿舍嚟嘅，都冇毛病啊。呢個係培英書院啊，喺白鶴洞山頂。
哦，廣州市第8中學，我原先叫53年嘅時候俾政府接管咗，跟住1984年就恢復翻廣州培英中學嘅校名。佢哋嘅校訓就係信望愛，呢個係非常之出名啦。咁樣啊，唔知而家仲喺咪喺度咧？我又搜下先。好啦，查咗下培英中學喺度嘅，但係咧棟樓喺咪度唔知道啊。而且咧距離我哋有少遠啊，就係、我哋啱先拍到呢一個叫做真光中學嗰度啊，一直嗰條路向上行先至到得到啊。即係啱先我哋去睇真光書院舊址嘅位置，向上行，一路行一路行，先至去得到。咁今期咧時間有限，我哋就唔去啦嚇。而家咧我哋行翻出去先。說實話嚇，呢邊咧過嚟行下 City Walk 一下就冇問題嘅。你話專程過嚟咧，就可能即係話冇咩好睇啊。不過咧就即係行下幾舒服嘅，講真。因為咧人唔算太多，但係咧應該要後期咧將嗰啲歷史建築咧，即係如果想發展旅遊嘅話咧，將嗰啲歷史建築啊什麼的咧，全部將佢整翻出嚟啊，維護翻好咧，咁就撈雞啦。我而家行緊呢個路線咧，係出翻去地鐵站㗎嚇。呢個位置啊賣菜喎。哇！呢度有個市場仔啊！老闆娘好暴躁啊！呢邊又喺度拆緊啊，拆遷緊啊！咁廣州咧，到處都係喺度整緊啊！呢度後邊有咁大笪地，又唔知喺度係咩啦。原先咧呢個位置係咩咧？地圖上顯示叫做芳村小學沙涌校區啊！唔知道我哋有冇觀眾知道啊？呢邊咧應該啲以前嘅市場檔口全部搬走晒啦嚇。咁應該咧學校就拆咗啦啊！感覺呢邊真係要大搞特搞，所以咧大家可以期待一下，好快呢度咧又會樣貌煥然一新嘅。
睇下呢個叫咩啊？廣州市流動商品臨時疏導區，有啲咁嘅嘢喎，廣州原來我都第一次聽。嗱，咁行翻出嚟呢個位置咧，就係地鐵站啦嚇 ，A 出口啊。咁出面咧就大馬路啊，啱先我哋入嚟嘅嗰個本花路啊。好啦，咁咧我哋今期咧視頻就又都係差唔多噶啦嚇。咁咧我哋就頻道咧每日都會帶大家咧就出嚟睇廣州啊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仲未點訂閱咧，點個訂閱啊！咁你就唔會錯過我哋每日咧出嚟睇嘅一啲精彩嘅內容啦。中意我哋嘅視頻都點讚之後轉發出去俾更多人知道啊！好啦，咁啊，今期咧我哋就重溫啦，到呢度啊。咁啊，如果大家有邊度想睇咧，都可以留言話俾我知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咧今期視頻睇咁多先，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